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陳啟恒啦。今次呢，我就唔係想拍 Minecraft， 亦都唔係拍特別版。今次呢，我要俾大家估下嘢。好啦，其實呢，我都唔咁嘥時間，唔俾大家估啦。好啦，我其實今次係想俾大家睇下我玩第二隻 game， 係啦，就係呢隻 Subway 呢個，即係跑步 game 啦，係啦。呢個啦，咁係啦，要撈一撈啊，係啦，等佢入去，要撈一撈啊，OK 啦，嗱，呢咁我唔使理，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咧，一撳呢個掣，呢個 play 係啊，咁呢個可以玩㗎。嗱，其實咧，你最重要咧，其實係拎呢啲硬幣，係啦，咁嗱，你咧係呢啲硬幣咧，如果第一次玩呢啲咧，可以教下大家，嗱，呢個咧係較向上咁樣飛，係啦，咁樣跳起嘅。咁樣咧，如果你拉向左右咧，就可以教嚟你行3條路軌，邊條路軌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，如果向下咧，就係碌，係啦，就咁樣碌。有個車咧，有識喐嘅車咧，就要避開佢，拎咗就要避開佢。哎呀，哇，死咗！我唔緊要，再嚟多次。呸，繼續呸。好，呢度我可以教大家少少秘技。其實呢隻 game 都有少少秘技嘅，咁就不過咧呢個係秘技嘅係好，同埋有啲特技，秘技同特技係啦。咩啊？好，咁我哋啱先攞嗰啲嘢，俾大家特技睇下。哦，我呢個發咧就係呢個特技失敗嘅，記住唔好學，大家記住唔好學啊！仲有呢個係啦，仲有一個特技啊！呢啲我要跳躍鞋 ，yes， 我啲跳躍鞋係可以咁嘅，你一跳高咧係可以跳過成架車嘅，但係如果咧冇跳躍鞋咧，你係唔可以跳過成架車嘅。跳係可以跳，係啦。如果冇跳躍鞋係唔可以嘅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哎呀，我先唔得跳埋喺度。OK， 係啦，如果一跳，咁樣係會死嘅。但係如果跳躍鞋就唔係啦，跳躍鞋可以跳過成架卡車嘅。又一跳磁石，磁石都好有用噶。磁石你直行咧，我可以吸晒啲金幣，係啦。好似而家咁喺隔離兩個路軌咧都可以用到嘅，係啦。你一定要睇住下邊嗰個環間嗰度，睇住佢仲有幾多格可以用喎。嗱，而家呢個都好得意嘅。嗱，呢個隔離有卡車咧，你就一定要行相反方向。佢行左邊，你行右邊；你行右邊，佢行左邊。係啦，咁我係啦，咁撳翻紅色，係啦，咁我今次嘅介紹係咁多啦。好，下次咧，我就會再介紹多更多 Minecraft 嘅 game，係啦，記住收睇啦，拜拜。